嚟認識一下咩係角咧？角係尖不甩嘅。哦，係嗰啲尖嘅係咪？係啦。嗱，如果一把線咧，我哋將呢個線慢慢咁樣打開佢，嗱咁樣慢慢咁樣打開佢，佢就會形成唔同嘅角，係咪 Yes。 ？No no no，我哋睇題目，睇題目。我要嘅係咩啊？我要你將角嘅數量填喺呢個框入邊喎。咁我哋只同要喺個框入邊寫咩啊？係啦，3。咁右邊嗰個咧就係比較兩個嘅大小，有啲時候咧，咁佢兩個差唔多，咁我哋要點算啊？我哋可以用印畫或者疊放嘅方法嚟比較。嗱，睇呢個動畫咯喎，你先用個透明紙去印嗰個角 M 出嚟，跟住咩咧？你就拖佢過去，對齊呢個角 M，對個角 N 嗰度，跟住咩咧？你可以發現咩啊？呢個 M 係咪個 M 細係過呢個？比個 M 小。你揾一個直角俾我睇啊！你依家喺身邊睇有冇嘢可以揾到一個直角俾我睇啊！睇下你本書啊，係啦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一個木，係啦，佢有幾多個直角啊？有4個直角。咁我哋一般會用啲咩去表示嗰個直角咧？會用呢個，就唔係就頭先個弧會用線啦，係呢個直角嘅嘢，係啦，會用畫一個呢個咁嘅嘢 L 去表示，落去，咁係啦，佢就知道冇錯啦。係直角。透明嘅黑度嘅話咧，你可以將個黑度對住嗰條線，咁樣你就可以比佢係咪直角啦，而唔需要直接攞呢個好鈍嘅嗰個角去比，知唔知？